門外皇考。有公司懷疑在港宣傳提供嬰兒性別選擇同代母服務，警方拘捕10人，涉嫌違反人類生殖科技條例。懷疑涉事嘅公司接受查詢，聲稱冇在港經營診所服務，可以安排外國嘅同事跟進聯絡。有大律師話：本港法例好嚴格，即使商議或者安排商議，都可能觸犯法例。黃家俊報導。懷疑涉事嘅公司喺中環自稱試管嬰兒中心，大門用鐵鏈鎖上。公司網站顯示喺多國提供試管嬰兒代孕服務。如果香港居民有意探索代孕服務，公司可以提供建議，亦都同亞洲嘅代孕服務提供者有合作關係。又宣稱有科技可以選擇 BB 嘅性別。我哋以顧客身份打電話查詢。我哋呢個泰國同事同你聯絡啊，因為香港好多嘢都唔講得嘅。性別嗰度都可以睇下有啲技術可以教。冇，呢個我哋香港唔完全提都唔提得。OK， 如果你想問呢啲嘢，就問去外國嗰啲公司啦。我哋有外國人可以解釋俾你聽。我哋香港係一個admin 公司嚟嘅啫，我哋冇診所嘅。冇啦，你問多嘢都係想問下我哋係咪香港做呢啲唔應該做嘅嘢？我哋冇，香港完全冇得做，完全唔可以方便解釋。我哋完全係知道晒啲例。OK。警方接獲舉報，派員喬裝顧客調查，發現一間公司喺香港宣傳同招攬顧客，安排去到海外取卵、取精、胚胎培育、選擇性別同提供代母服務，先後拉咗4男6女。據了解，包括公司董事、秘書、推銷員、後勤人員同廣告網站管理人員，涉嫌違反人類生殖科技條例，同時已經移除網站嘅部分內容。有熟悉醫療法例嘅大律師話，本港條例列明，無論喺咩地方做代孕安排都係違法。條例第17條下邊講明有一大堆嘅一啲嘅係啦，提出嘅一啲商議啦，參與一啲代母安排商議啦，甚至商議本身已經係有啲問題啦。協商一啲代母安排啦，咁所以即使話我其實嗰個代母嗰個最終進行嘅就不在香港嘅，咁其實都會觸犯法例嘅。佢又話法例同時禁止作出同接受付款，提醒任何人喺香港尋求代母服務都可能違反法例。有線新聞黃家俊。